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Steven 啊。今日吃喝玩樂咧，就因為工作嘅關係咧，嚟到香港嘅南區嘅鴨脷洲大街試下一間隱世嘅滷水小店。嗱，呢間餐廳咧，澄海小館咧，其實網上都有好多報道啦，同埋咧睇翻資料咧，佢都開咗好耐㗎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咧都有好多明星照啊貼晒出嚟啊，咁諗住咧就行過，諗住試一試啦。但係咧就有一個唔係幾好嘅體驗咧，咁想同大家分享翻一下。餐廳咧就非常之細噶啦，咁其實我對小店咧都十分支持嘅。好多時咧係街坊嘅小店，我都會成日去試啊。我哋都明白小店嘅經營困難嘅，咁所以咧有陣時，譬如佢叫我哋調下啲位啊，咁我哋都會接受嘅。但係當晚咧，我哋就被安排調位咧係2次噶啦。仲要係咧，大家見到呢一張台咧，其實係大家唔識噶，咁都坐得幾逼下。咁 anyway 睇一睇個 menu 先。咁呢間餐廳咧話就話係滷水，咁但係其實咧香港嘅地道小炒、咕嚕肉啦、海鮮啊、炒蜆啊、粉麵飯咧，全部都有噶啦。咁所以咧你入到嚟咧就唔使驚咧冇嘢食嘅。嗱，話到明係滷水店，咁我哋梗係唔會亂嚟啦，即刻咧就嗌咗個滷水鵝肉飯，另外再叫多個滷水鵝腎飯，跟住咧再加多個鹹魚肉鬆炒芥蘭。嗱，睇開我 channel 嘅觀眾咧，其實都可能知道咧，我都幾着重環境啊，同埋當晚食飯嘅氣氛嘅。呢一間小店咧，俾我感覺咧，都怨氣咧係好似好重咁啊。咁可能係啲 staff 咧佢哋嘅態度啦，又或者係可能咧，因為咧叫我哋調咗咁多次台咧，咁我哋咧就第2次同佢講，我哋就唔想調啦。咁咧，佢哋好似有少少唔開心。嗱，作為食客咧，其實咧每一晚或者每一餐飯咧，其實都係想坐低開開心心食個飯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成日都認同一句咧，就係話有時食飯咧，好多時你未必記得到邊一樣嘢超級好食，但係你會記得當晚食得開唔開心，同咩人食。不論你嗰晚係喺高級5星級酒店食一個1-2千蚊嘅一餐飯，或者喺一啲小店食個幾廿蚊嘅碟頭飯，其實個道理亦都係一樣嘅啫。呢個呢，亦都係點解呢？我會比較着重成晚整體食嘢嘅氣氛咯。咁好啦，咁我覺得呢，我講得太多我自己個人感受啦。咁你就講返呢度。咁當晚呢，其實我哋呢就只係食咗45分鐘嘅啫。咁咧，跟住咧，可能餐廳人多啦，咁佢又再一次叫我哋咧移動我哋嘅位置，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好似一件貨物咁啊，咁同埋咧覺得好似都不被受尊重啦，即係總之你有生意，求其開張凳，有張台俾你食，咁你是但坐邊度都得啦咁樣。咁由於當晚咧我就冇就飯啦，咁啊店員咧繼續咧成晚咧都有呢啲咁嘅奇怪嘅眼神同埋目光啦，咁啊亦都繼續好似咧係有啲嘢喺度討論咁啦，咁我就不多加評述啦，咁大家咧觀眾可以自己去判斷啦。講咗咁耐都係講翻啲嘢食啦。嗱，呢一碟咧就係我哋嗰碟肉碎炒芥蘭啊。咁炒得幾好嘅，碟頭都幾大份啦，同埋咧芥蘭亦都加少少薑汁落去啊。芥蘭非常之爽口同埋脆，亦都唔會炒到過火，火候亦都啱啱好。咁呢碟嘢係幾好嘅。好啦，跟住睇下嗰2碟滷水飯啦。先嚟咧就係鵝肉飯。嗱，鵝肉咧賣相咧大家睇到噶啦，真係麻麻地。另外咧鵝肉咧其實咧都幾硬下嘅，同埋咧佢偏瘦，亦都肉唔多。再睇睇嗰嚿豆腐咧，其實咧我哋食落口咧有少少啲咁多酸添，都唔好講話係做到個味道係點啊，或者裏邊豆腐好滑。而滷水嘅靈魂啦，我講緊係啲滷水汁啊嚇，亦都唔見做得特別出色啦，亦都唔係好甘香嗰隻味道啊。滷水嘅獨特香味，例如係八角同埋香葉嘅味道咧，你都唔會揾得到呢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碟鵝腎飯啦，大家睇下個鵝腎飯幾靚仔個賣相。
成碟飯都好似打完風咁樣兜翻過嚟咁樣啊！真係即係就咁劈上去啦。其實好多時煮嘢同做嘢一樣，就係個態度係處決於一切嘅。你見過賣相係咁呢，根本可能廚師都冇乜心機做噶啦。作為食客呢，咁我哋當晚都嗌咗，亦都唔好嘥嘢啦，都係。咁我哋咧咬落去呢，個腎呢其實係明顯地係偏韌噶。咁味道呢，因為用同一個滷水啊，都唔 expect 會有啲乜嘢期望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餐廳嘅情況咧都無需要多講噶啦。咁我依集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希望下一次咧，我揾一間真係好食嘅滷水小館再介紹俾大家。我哋今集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有咩意見，記住喺下邊留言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啦，咁多位。Bum, bum, bum, bum.